歡迎大家嚟到全世界唯一天燈形狀派出所，證明咗青銅呢個地方最啱大家放天燈許願啦！係嗰邊喎，嚟緊啦！我哋似乎早到咗，雖然未適合放天燈，但係仲有其他嘅方法許願嘅。嚟到呢一度，你都可以將你嘅夢想寫上呢啲竹筒嗰度㗎，真係會夢想成真㗎。所以你要諗清楚，睇下你想寫乜嘢先。有翅膀的不一定是天使，可能是小鳥。我想成為我想要的樣子。咁你呢？你想成為乜嘢？你就可以將佢寫喺呢啲竹筒度。當啲微風吹過嘅時候，有呢啲聲音，咁你就夢想成真㗎喇。入咗嚟呢條老街，係咪感覺好似去咗日本咁呢？好懷舊喎！呢位朋友，請問你幾時可以放天燈啊？你係咪成日都刷咗牙㗎？你睬下我啦！都話放天燈冇咁早啦，不如參觀鐵道故事館，裏邊有好多紀念品添啊！嚟呢度做乜嘢啫？嚟呢度咧係尋找幸福的聲音。我唱歌咪幸福的聲音咯。好啦，你唱嚟聽下。有隻雀仔跌落水，好唔幸福，唔該你收聲。我已經揾到啦。喺邊度啊？這便是幸福的聲音。大家睇下。邊個勾我痕啊？咦，點解咁多香港人啊？你哋知唔知道呢支叫幸福的聲音啊？嗱，有幾個方法嘅。第一個就揸住，然後跟住卜下個頭，會唔會有幸福的聲音？係唔會嘅。係啦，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有幸福的聲音？吹嚟聽下。呢邊。你調轉啊？點吹？你試下，你試下。Hello 咩？咩聲嚟㗎？其實係。幸福的聲音其實係咩聲音嚟㗎？火車。冇錯，我哋一個咧扮演一個火車嘅聲音。Chicken chicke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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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icken。坐火車喎，梗係要有火車飛㗎啦。以前啲火車飛咧就係咁樣㗎，細細張，搭完火車之後咧，仲可以我嚟留為紀念啊。不過當你係大個人，就要買成人票，就係咁大張。咦？大張到好似 postcard 咁嘅。喺明信片上邊寫上車站名同埋祝福字句，好窩心啊！喺故事館隔離就係有成90年歷史嘅青銅車站啦。一陣間同你哋坐火車，不過而家仲有啲時間，揾啲嘢玩下先。喂，睇下我平衡得幾好？唔好跌啦！呢度咧最啱就係中意火車嘅小鄰居，除咗可以親身坐火車，仲可以參觀呢個礦業故事館，咁就可以知道多啲關於車站同青銅嘅故事啦。我哋又到咗上火車嘅時候啦，好嘢！咁喺下一站見啦，拜拜，拜拜，走啦！